喺香港主持音樂選秀節目而人氣直升嘅曹格，亞洲巡迴演唱會香港站如期舉行，整場上座率達到咗驚人嘅90%以上，咁令到曹格自己都非常意外。作為曹格首場香港歌唱，幾乎從一開場，全場歌迷就被曹格嘅歌聲感動，尖叫聲、呼喊聲貫穿整晚。主辦單位特別耗資高達過百萬元嘅港幣打造舞台，尤其以一對價值不菲嘅巨型燈翼成為舞台上嘅亮點。同時橫跨舞台嘅8尺 LED 屏幕，亦都盡顯曹格亞洲創作天王嘅氣勢非凡。Gary 一路唱一路同身穿金色短裙嘅辣妹貼身熱舞，現場觀眾即刻一片尖叫。喺一段勁歌熱舞嘅片段之後，現場進入咗靜靜聆聽嘅階段。曹格深情咁演唱佢拿手嘅情歌。為咗滿足香港歌迷，曹格特別準備咗一個粵語歌嘅環節，佢串唱咗4大天王嘅歌，一展紮實唱功。我要去把美麗成功，如果能聯繫上，與你這生活在夢，我亦要是我回響，世界與我有多近，原來仍然是你，叫我永不斷自強。為咗向新天后謝安琪致意，Gary演唱咗大熱經典歌曲《喜帖街》，現場歌迷大合唱，嗨到極點。台下嘅謝安琪戴住口罩，同老公一齊坐喺台下，聽得非常認真。當 Gary 用廣東話唱《海闊天空》嘅時候，全場氣氛熱烈到無法阻擋。曹格一路唱一路望住天空，高叫黃家駒嘅名，紀念偶像嘅英年早逝。曲中總有人散嘅時候，曹格用一首勵志歌刮目相看收尾，似乎喺度歌唱自己坎坷嘅成名之路，情到濃時流下咗珍貴嘅眼淚。而燈光熄滅之後，熱情嘅歌迷仍然唔願意離去，高聲呼喚住曹格個名。最後曹格喺呼喚聲中換咗個裝扮，再次出場。演唱會喺全體大合唱嘅經典歌曲背叛中成功落下帷幕。